環節咧，我哋好高興，亦都係阿劉老師同我哋繼續啦嚇講緊俾我另外一個話題嘅。咁之前講咗養生之道，直持齋啦嚇，咁而家咧亦都請劉老師教我哋係點樣嚇我哋嘅做一個放生嘅功德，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功德嚟嘅嚇。咁有請阿劉老師繼續嘅。咁我哋因為頭先仲有少少，而家我哋繼續將嗰個食素到最後咧點樣食會食得比較健康。咁5種顏色啦，但係我哋嗰個過程係點咧？有一個步驟，冇可能話叫我哋一返去即刻就可以食到長素係嘛？或者我哋可以點樣咧？先食早齋，朝頭早食下呢個食素有好多好處嘅，可以延年益壽、青春常駐，可以美容啊！想越食越靚，皮膚越靚，越食越後生，你就要食素。因為動物嘅血咧係好污濁嘅，而且佢有乜嘢咧？有呢個凝固因子同埋血紅素。血紅素一旦遇到空氣，就由紅色變黑色。咁佢撈喺我哋嘅血液入邊咧，令到我哋嘅血就變到暗啞色。當然我哋嘅皮膚亦都失去光澤。仲有凝固因子咧，就接觸到空氣就變為硬角角嘅，所以豬紅雞紅啊就變為一嚿嚿嘅。你倒落個碗度，跟住就係碗嘅形狀；倒落個桶度就係桶嘅形狀。咁佢呢啲硬角角嘅就會塞咗我哋嘅微絲血管。微絲血管一被阻塞，我哋嗰部分嘅皮下咧，嗰部分嘅皮膚咧就變到枯黃㗎啦，因為冇水分同埋冇血液嘅滋潤佢。所謂嘅冇保濕啦。真正要保濕唔係你搽幾多乜嘢保濕嘅化妝品，係你嘅血管能夠暢通，佢自然就可以得到滋潤。咁天清地明生育貴子咧，呢個因為頭先略略都介紹一下我哋嘅食嘅肉類咧，近呢10幾年嘅肉類嘅荷爾蒙係越嚟越多，激素越嚟越多。咁就算我哋而家冇喪失生育能力，我哋自己冇走去做變性，但係我哋嘅染色體已經傾斜咗。咁換言之嘅話咧，我哋嘅生育能力咧，而家普遍係降低咗嘅。除咗生育能力降低咗，仲有生育嘅品質亦都大幅度降低。跟住我哋生落嚟嘅第2代，千祈唔好就好似嗰位迪娜咁樣，記唔記得啊？迪娜係嘛？佢好似唯一一粒女，但係去咗香港，唔係去咗英國留學咗2年，翻嚟見個媽第一句話講咗句乜嘢？阿媽，我做咗啦咁樣。咩做咗？知唔知聽下？佢做咗啦，係。佢做咗乜嘢啊？做咗變性手術啊！呢個真係犯咗大不敬、大不孝、不孝子孫可以講得。咁生下生下都，但係有時候佢都唔想嘅。當然我哋同情之餘，我哋要警惕嘅就係咧，呢個咁重嘅現象、咁大嘅咁樣嘅危機，會唔會發生喺我哋周圍，甚至乎自己身上咧？好有可能嘅。繼續食肉嘅話咧，佢身不由己，慢慢佢就變啦。佢嘅生理構造變咗咧，個心理跟住就會變㗎啦。咁變嘅促成嘅原因，最原始嘅誘因係乜嘢咧？就係我哋食肉。而食肉係除咗令到我哋，因為而家嗰啲商人咧，為咗越嚟越快咧，佢不斷咁樣研發出新嘅激素出嚟。新嘅激素咧，只能夠會令到佢嘅藥力更強，有更加產量更快更多啊嘛，賺嘅錢先更多啊嘛。但係個後遺症就更大啦。
咁我哋而家結婚勉強生出嚟嘅仔生得出嚟，但係佢嘅身上好多抗生素，就代表咗佢嘅身體唔好，容易哮喘，容易有濕疹，容易身體抽筋，思想唔容易集中。跟住咧，呢啲咁嘅荷爾蒙激素咧，令到佢身體異性機能咧好亢奮。好啦，就容易傾向於變性，越嚟越唔中意佢自己個本性。我哋生育能力仲保持住殘留到佢嘅體內，跟住養大到佢10零歲，再食10幾年，到咗20年左右，一個迪娜嘅女又再出現咪變為個仔。但佢見記者嗰陣時候，我哋睇到佢真係成個男人咁嘅。但係你係真嘅男人咩？你可以傳宗接代嗎？性格都完全扭曲。當夜深人靜嗰陣時候，你照一照鏡，你問一問自己內心世界嗰陣時，你安寧嗎？點解要做一啲咁唔負責任？但係好似身不由己啊！咁佢誘因喺邊度啦？好大原因就同我哋食鹽有關。而且肉類係高度，我哋都知道啦。我哋每個人身上都有癌細胞係嘛？咁點解唔會變成癌症呢？唔會形成腫瘤呢？而且我哋周圍都被致癌物質包圍住嘅喎，啲燈光都係致癌嘅。但係癌細胞喺佢哋下邊照射啊嗱，成幾何式咁樣增長嘅。癌細胞攞去太陽底下，真嘅太陽啊，唔係接太陽燈啊。癌細胞係喺度萎縮緊嘅。仲有嘅就係咧，我哋呢啲板啊，呢啲木板啊，嗰啲周圍嘅，包括我哋着嘅衫啊，都係石油提煉啊、纖維啊等等啊，都有致癌嘅。但係致癌物質唔緊要，每日被1000幾2000種致癌物質包圍都唔緊要。而最弊嘅就係我哋中心開花啊，家產難防，食入去嘅嗰個唔係致癌物質，係乜嘢啊？一般致癌物質好煩，呢個叫做促癌物質，就係肉類，被我哋食入去嘅肉類。佢兩大因素，一個就令到我哋有癌症，另外一個咧就係我哋嘅荷爾蒙變到亂晒大龍。啊！我哋唔從宗教咩殺生啊、因果報應嗰度，淨係呢個對我哋已經有切膚之痛，息息相關㗎啦。所以建議各位，我哋食素咧，成為咗我哋幾乎可以講得係當務之急。嗱，呢個又從環保上嚟講咧。而家全球嘅糧食供應咧，完全係足夠嘅。但係點解我哋仲要不斷咁樣砍伐呢啲森林嚟開墾農田、種植呢個農作物？就係因為我哋大量咁樣食肉，咁樣砍伐樹木，造成咗頭先我哋睇到後天來臨，應該講係差唔多發生喺明天嘅，講唔定喺當天就已經發生緊嘅。呢部片係幾年前拍㗎啦，我哋而家捱咗幾年之後。我哋問一問自己，我哋對呢個地球嘅生態係貢獻多定破壞多？絕大部分人都係破壞多嘅，而且係非常之唔值嘅就係咧，熱帶雨林喎，1秒鐘就一個足球場咁樣被我哋砍伐咗。咁用嚟做咩咧？用嚟開墾農田、種粟米、種豆類嚟餵飼養動物，因為我哋要食呢啲動物。咁啊，1磅人工飼養嘅肉類，佢生出嚟嘅1磅肉，豬又好、魚又好、羊又好、雞又好，佢需要15到30幾磅，唔定。唔定嘅原因係乜嘢呢？就係睇你視乎嗰個飼養者嗰個老闆嘅良心，佢為咗快啲滲多啲激素落去，佢用嘅糧食可能少啲，但係令到我哋嘅危害性就更大。當然佢唔能夠過量，過量嘅話佢亦都唔容易再生長啦。咁啊，限死喺呢個幅度嗰度。我就算取一個中位數20磅，先至能夠20磅嘅植物糧食，俾動物只能夠生1磅嘅肉。1磅嘅肉類，
我哋可能半個鐘頭鋸扒咁就食咗佢。但係如果呢一個唔攞去餵養飼料，唔攞去餵養動物，直接運去非洲20磅，大概一家5口食半個月，10日到半個月唔會餓死。你諗下，我哋半個鐘頭就掠奪咗人哋一家5口10日嘅口糧，係咪有欠公允，有損陰德？難道我哋唔食肉就生存唔到？正正相反，我哋食肉就冇辦法好好生存。嗱，從環境上嚟講，我哋掠奪晒我哋子孫嘅將來，我哋冇能力庇佑子孫嘅話咧，換言之，係我哋自己嘅福德功德都唔夠。而且將來浪費水啊，將來係水嘅戰爭啊，好可能係唔係石油，唔係土地，唔係意識形態。一條牛由佢出生到佢飼養到猛咁洗啊，仲包括污染嘅水啊等等，所浪費嘅珍貴嘅食水，可以浮起一艘驅逐艦。美國嘅驅逐艦，呢啲資料美國嚟嘅，美國嘅驅逐艦最輕嗰艘7000噸，滿載嘅話係8000幾噸。咁呢個概念我哋再將佢轉換一下，一個70歲嘅人，65到70歲嘅人，一生所飲用嘅水，唔計其他嘅洗車啊、淋花啊、沖涼嗰啲唔計，就係飲用嘅水，我哋飲咗幾多啊？算你係經常飲水嘅人呢，都係600噸水左右。一條牛竟然間多過我哋幾多倍？好啦。順便簡單講一下，我哋可以唔食豬肉、唔食雞肉啊，唔食紅肉，唔食乜嘢肉，但係呢，海鮮好難戒係嘛？大部分人都好難戒海鮮，因為海鮮最好食，好似身份嘅象徵咁樣樣。其實天上飛嘅、水裏游嘅、地上走嘅，最毒嘅就係水裏邊游嘅。因為地球佔咗70%係水，海洋面積，每日數以萬艘嘅萬噸以上嘅商船、郵輪、貨船，包括軍艦，佢所排放出嚟嘅有毒嘅廢油渣同埋廢舊嘅電池，再加上我哋嘅工廠嘅生活廢水，你到荃灣葵涌睇下。日夜不停咁樣排放嗰啲工業嘅電導啊、漂染水啊，內地就更加唔使講啦，每一條河涌都污染晒，臭氣沖天，勉強生存落嚟唔被毒死嘅嗰啲生物，都好多都畸晒形，內臟就更加毒㗎。結果嚟講呢，我哋食佢，你走去魚缸睇下，海鮮酒家裏邊啲。冇一條魚係健康嘅，唔係個頭爛就係尾爛，唔係眼盲就係呢啲鱗有血有腫瘤，內臟就更加毒嘅。中國文化大革命好艱難嘅情況下，佢哋都有一份文件，省部級以上嘅官員係唔准食動物內臟嘅。個保健醫生提出嚟，嗰陣時都知道內臟咁毒，咁窮嘅情況下都唔食內臟。而家我哋竟然間仲搏命食啊！咩豬肝啊，咩成啊！最近仲有一道好靚嘅菜，豬肝推出嚟啊咁樣啊！我睇到佢哋食到喳喳聲，哇陰公！幾個我哋屋企人聚會啊嘛，我就整齋嘅，佢哋個個都食啊！嗰個廚房嗰個招牌咧，我特登再加多一味啊！啲豬肝炒臘味，再炒乜嘢咁樣樣，幾大碟啊！食到係有飲酒又成咯〜地獄般嘅生活，佢哋仲走嚟嘲笑我添，唉，咩都冇得食啊！咁我哋遲啲你咪知啦。我跟住反問翻佢，我話我而家嘅身份，我食唔起肉佢咩嚇？我難道比你哋窮好多咩係？第一冇人揾支槍指住我唔準食，係咪？第二我唔係付唔起呢個餐費，點解我唔食？
我以前都食嘅，後來點解唔食？你哋未嘗試過，我唔食嘅你就冇發現，冇一個氣息好過我，真係唔係講笑。無論男女啊，人生睇長遠啲先係㗎嘛。咁空氣、水源嘅污染咧，唔講其他嘢。頭先講嘅嗰啲工業嘅污染咧，就導致到咩咧？不育症。其中不育症呢個男女都係嘅，有好多人生唔出 BB 嘅。其中一個咧，佢自己嘅生育能力唔夠，即係食肉嘅荷爾蒙。第二個咧，食肉當中嘅過量嘅重金屬。你睇下有啲船嘅大嘅電池，成間屋咁大嘅，幾年就報廢啦。跟住喺維修廠咧，喺海邊咧，喺河邊咧就抌喺嗰度，任由嗰啲海水喺度浸泡，跟住又漲潮退潮就帶出大海，然後附近嗰啲魚類、水族類就食咗。而家要走好遠去深海捕魚，因為點解啊？淺海都冇晒魚啦，俾我哋人毒死晒，勉強生存落嚟嘅。周身都係毒嘅，跟住我哋辛辛苦苦真係撈咗佢翻嚟，然後賺咗錢再買嚟烹飪，好似整到好香好好食，食到自己又周身病。咁仲有一個咧就肝吸蟲，肝吸蟲本身就係喺我哋珠三角由河鮮到海鮮、河產類到四大家園，係喺度糖水滾糖魚咁樣不斷咁樣循環污染。珠三角係高發區嚟嘅，我哋廣東省可以講得，就係乜嘢呢？食咗之後，因為肝吸蟲佢嘅生命力好強嘅，譬如一個碟裝過一條染咗肝吸蟲嘅魚又好、蝦又好、蜆又好，將佢拎走啊！淨係呢個碟要攞去消毒，將佢殺死嘅話，要密封20分鐘，而且係120度高溫。咁問題就嚟啦，120度高溫，而家冇一個家庭器皿係鍋爐式先得嘅。煉鋼廠嗰啲鍋爐啊，我哋一般嘢煮食溫度咧，水滾咗都唔夠100度，各位，90幾度就滾㗎啦。你走去青藏高原啦，70零度就滾㗎啦。佢個沸點就係咁啊，所以煮麵咧永遠都濃熟啊。我哋今日要煮條雲吞麵嘅，咩煮住話好爽嘅，唔係啊，佢煮極都煮唔熟嘅，再煮耐啲就變到糊㗎啦。所以佢食條麵條都唔容易嘅。夾硬佢浸熟，佢浸到糊狀嘅啫。好啦，90幾度就水滾啦。你而家蒸一條魚，滾水落鑊3分零鐘就好啦。蒸到5分鐘就老晒㗎，隨時被鬧㗎啦。啱啱嗰條骨咧仲紅當當嘅，仲有血嘅，咁先啲肉先夠滑嫩啊！白灼蝦、薑葱炒蜆啊！喺呢個熱鑊嗰度兜幾下，白灼一下。嗱，注意呢個動作，夠10秒嘛？唔夠，再嚟一下，跟住就上碟啦。然後咧配啲豉油咧，剝開佢啊，好好食啊咁樣樣。你用肉眼都幾乎睇到。少則10萬單位，多則上千萬單位嗰啲咁嘅肝吸蟲。好啦，隨住你飲酒就全身循環。跟住咧五臟腑佢就瀏覽咗一片，好似個大款大爺咁樣嚟到，呢棟別墅我中意。到咩咧？肝同膽之間咧3條管就最合適嘅，好喺度移民，就喺度產卵傳宗接代，令到你肝膿腫、肝鈣化、肝硬化，到最後肝癌，就係同我哋食海鮮有關，而且海鮮係高酸性嘅。有冇人好多人食咗蝦啊、蜆啊，周身就痕㗎啦，係嘛？冇啊！有啲咁嘅人，因為咧佢太毒啊，咁你嘅體質仲有排毒功能，所以嗱聲將佢啲排出嚟。冇事啊，我食咗冇事仲弊啊！嗰啲無間道沉啊，冚得喺度。好啦，咁啊呢幾大污染啊，最弊咧美國呢啲就唔好講佢啦，佢真係要付出好大嘅代價嘅。所以美國到醫療嘅係到而家奧巴馬上台啦，都未搞掂嘅。你諗下，1次大戰、2次大戰都冇喺佢哋一粒子彈都冇喺嗰度，咁平和嘅社會，竟然間佢自己所謂世界頭號強國，自己嘅醫療系統都未完善嘅。好啊，呢個冇時間講啦，唔該，好。呢個都係冇。
時間講，呢個涉及到因果㗎啦。唔該，資料太多。我最後介紹大家呢個食素嘅步驟。咁啊，頭先講嘅早齋啦，但係都唔夠㗎嚇，因為我哋知道食肉嘅害處之後呢，就真係要對自己快馬加鞭負責多一啲。仲有一個初一十五齋。我哋早齋千祈唔好有個居心不良啊！朝早食齋好，我試下朝早食齋咯。但係呢，一路食一路就眼睇住嗰嚿肉，你唔好得情。我到晏晝12點乜都食翻面場頭，唔好勉強何必啫係嘛？唔好，我哋做事點解我哋要修行呢？實際上我哋就活一個真實嘅自己，每一下都好真實，每一下都好心安理得。呢個咪天堂咯，係咪？為自己而活住，而且因為我而活住，令到好多人都心安理得，我自己又心安理得，就真正嘅天堂。修行不外乎就係咁樣樣。好，咁再個初一十五一個月食2日，清清腸胃，滿滿口味，亦都非常之好，但係都唔夠嘅。因為點解呢？最好就學下食方便齋、肉邊菜。就開始當自己正式對食素有個堅定信心，對食肉有一個好嘅福報嚟抗拒佢嘅時候呢，就係有魚有肉有豆腐有青菜捧出嚟乜都有嘅。你食肉旁邊嘅菜喺呢度讀過嚟肉邊菜係咪？好撻得方便，菜邊肉咁樣樣好冤枉啊咁樣我哋。咁屋企人呢，啱啱開始唔了解呢，你唔好即刻就同佢講，哎呀食肉唔好㗎咩性啊！我覺得你去咗幾日，唔知叫咩三寶中心嘅翻嚟，就好似變到個怪人咁樣弊啦同佢格格不入。咁而且呢，我哋嚟唔單止係學食素本分嚟嘅咋，係我哋要改變命運、要修行嘅本分嚟。即係等於以前我做盡壞事，而家我想做好人啦，我首先要唔做壞事先啦，諸惡莫作，以後先至去眾善奉行啊！咁如果我哋繼續食肉、繼續傷害自己嘅話呢，坦率講，我哋對祖先都冇話交代，祖先想保佑你、護佑你，亦都有困難，因為中間隔住一層好重嘅障礙嘅。所以啱啱開始呢，建議大家都食方便齋，呢個叫做俗稱嘅肉邊菜。屋企人嚟到你唔使講乜嘢嘅，你就盡量食旁邊嘅菜食到健健康康。有一個人喺台灣當兵2年當兵前就食素㗎啦，竟然間當兵2年都啲同事、啲戰友都唔知道佢食素嘅，因為點解呢？一坐低佢個圍低，好立正坐咁樣，我食嗰時咧，佢就將啲肉咧就夾俾人哋，喂呢嚿你食啦，你食啦，哇！大家好開心啦，係嘛？跟住啲菜入去，佢個個耷低頭食嗰時候，佢根本就唔知道佢食素嘅，冇講唔使講，屋企人都係唔係先？佢一下子就，因為佢觀念上食素就唔夠營養啊嘛，甚至乎有啲劇集嘅亂噏嘢，就係咧做咗虧心事啦，就食齋啦嚟補翻啦咁樣樣。真係㗎，我見過殺咗人啦咁，話佢最近食齋咯喎嚇，嗰條命案係咪佢做㗎？竟然有咁嘅對白嘅。咁我哋自己為人妻嘅，要做好更好嘅相夫教子嘅；為人母嘅，更好咁教育兒女；為人媳嘅，更好孝順公婆；為人夫嘅，更好愛錫妻子、愛錫仔女，孝敬長輩。更加好咁樣做翻自己嘅本身嘅嗰個，你係歸水位就隨光就圓，歸火位你就恰到好處。咁樣修行令到我哋每一個人都感覺到你嘅一種祥和嘅氣息。咁有啲人會，就算擔心你食素，再加上佢觀察一下你，如果你真係有修行，你再配合你食素呢，你嘅氣息一定好好嘅，你發出嚟嘅磁場呢，一定能夠攝受到人。你千祈唔好嚟到呢度呢，我淨係食素，
堅定咁樣食素，跟住咧脾氣又唔改，嗰把口又唔收，一啲壞習慣又冇改善，你想屋企人唔擔心你咩？就好難，一定好擔心你。點解擔心你咧？佢借機會攻擊你，但係佢冇揾到你其他話你不孝咩？佢呢個孝唔孝好難講嘅喎。好似個老公對住個老婆咁，喂，你對我媽好啲啊咁，我對阿媽唔好咩？係嘛？唔好係嘛？咁啊，下次再對佢好啲咯咁。你老公聽完咧，腳都軟埋啦，算啦算啦，冇事啦，好好啦咁。但係佢心裏邊不滿啊，不滿又點咧？又唔敢講啊！喂，你對我温柔啲啦，咁樣樣點叫温柔啲啊？咁樣嚇又講唔出嘅喎，係嘛？男人點啊？個老婆你對我温柔啲啊？即係老婆你自己主動做嘅啫，係咪？係咪即係等於個太太要個老公送扎花嘅時候咧，會唔會主動講喂，聽日咩日子咯喎？你好送扎花嚟嘅喎，女人都唔會咁樣講噶嘛，係嘛？都要靠對方識做嘅。好啦，對方唔識做嗰陣時咧，咪揾其他理由去收拾佢咯，係咪？好啦，第二樣嘢都揾唔到，你食素啊嘛，好啦，堂而皇之咁樣擔心你營養唔夠，咁你食啊，出師有名啊！你點解要你要收咧？你學修行就要委屈自己，成全對方，而且呢個係你本分嚟嘅。同老公斟杯熱茶，攞對拖鞋等等，啊，少啲去煩佢，講幾句好嘅説話，啊，咁樣。再加上你一食素，初佢真係有擔心，但係因為你成為嫁入佢屋企嘅第一個接觸佛學嘅人，第一個食素嘅人，實際上你係旺佢3代嘅貴人。女人嫁過去啊，好就嫁人㗎，唔好真係嫁禍於人㗎。成身毛病嘅話，你就累到人哋真係嚇。所以你係一個福星嫁過去，定一個禍星掃把星嫁過去咧，就睇下你有冇修行。修行嘅入門就係食素，再改其他嘅壞習性，然後咧等你屋企人全部都接受你，當然亦都接受你食素。初真係有擔心，但係睇到你有修行，你嘅心咧，你雖然表面上好似委屈自己嘅，但係你令到屋企人個個人開心咧，你係實際上你令到每一個人都好尊重你，好感恩你嘅時候咧，你真係一個福星嚟嘅。女人係叫做咩？隨方就圓嘅喜星啊！女人要識得笑嘅，啊，係啊！你想仔女聽話咧，你經常喺仔女面前微笑就得。仔女做下功課唔識咧，做咩壞事？佢隔遠望到阿媽摘菜又好，晾衫又好，都喺度微微喺笑嘅咧，佢個心就好安寧。佢一安寧咧，靈感就嚟，真㗎！你千祈唔好喺屋企整到一個好急躁嘅、好唔祥和嘅氣息，弊啦！呢個係災星嚟。咁我都想微笑嘅喎，笑唔落喎，咩咁衰啊！邊個個老公又咁衰啊？佢自己又嚇，揾嘅錢又少啊，又個格又衰啊，把口又衰啊，咩食？佢衰佢嘅事，你都要認命，因為你衰你先嫁到俾佢嚇。你首先你要認命，真嘅。哎呀，我都冇本事啊，小學都未畢業啊！你老公做乞兒，你都要認命，因為你係乞兒婆嘅命，所以你都要尊重佢。你尊重佢啦，佢做乞兒咧都乞得多過人哋嘅，真㗎，唔係講笑㗎。嚇嗱，譬如我做乞兒啊，全世界都睇我唔起㗎啦嚇，施捨個發財錢啦咁樣樣嚇，震彈緊張咁樣樣。但我翻到屋企個老婆啊，老公你翻嚟啦，今次乞得又好多咯嚇，整個拖鞋俾你，你辛苦啦，飲杯茶咁，唉，馬上就洗晒啲煤氣，跟住到第二日又好開心嘅，拎住個兜出嚟啦，跟住咧叫人哋施捨發財錢，唔使主動講嘅，坐喺度微微地笑，因為點啊？一諗起個老婆佢就微微地笑。啱啱好有啲人行過，本來心情好嘅，睇，哇個乞兒都笑得咁好嘅，唉好啦，觸發起我嘅慈悲心啦，本來俾1蚊嘅，啱啱好啦，呢個10蚊嚟嘅，抌落去咁樣。
講唔定冇幾耐李嘉誠行過，啱啱佢個管家又要退休啦，睇嚟你仲後生喎，見親你就笑嘅，幾好喎，不如嚟我度打工啦咁。你想你老公命運好咧，你一定要你嘅心境要祥和，你嘅家運先會好。否則你老公命格有10億嘅，可能俾你咁樣嘈一嘈得個1億嘅。你當然認為唔錯啊，而家1億都幾好啊，係咪？但係你嘅事大咗啦，你知唔知啊？同樣個老公都係一定要以呢個女人係嚟還債嘅，還倫常債；男人係嚟還忠義債。佢主要係對國家、對社會，太太係對家庭。呢個聽日我哋講到嗰個可能會有少少嘅嗰個。好啦，咁跟住嗱，食素係一個入門，仲有一個更加積極少少嘅。就係呢個屬於戒殺，係本分嚟嘅。你唔好食素有功德，唔好聽人講話食素喎功德好大喎。你食長齋喎功德好大，根本冇功德可以福德都冇嘅。你只係少做一啲罪業，係本分嚟嘅。仲有一個稍為有嘅，其實你唔使理佢有冇嘅，你做到問心無愧就實際上已經有㗎啦。你已經人為善啊！呢個觀音菩薩講嘅。福雖未至，禍已遠離。我哋一路做善事，一路按本分問天理良心，好安寧咁樣做。人為善，福雖未至，嗰福雖然冇明顯嘅改善啦，身體好似冇改善到啊，仲係有病喎，或者周圍都環境都冇乜改變啊。福雖未至啊！但係禍已遠離嘅，起碼冇再增加到病，冇再重到啊！當我哋做善事行咗一段時間，我哋都冇改善嘅話，換言之，我哋冇惡化，就已經係有開始轉變。千祈唔好急功近利，馬上就要我都求頭念咗幾多部經啦，食咗幾耐齋，你又唔講你以前做咗幾多壞事？唔該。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呢個叫戒殺，仲有一個放生。好啦，呢個 cut 咗佢，我哋放生嗰部分唔該。其實呢度好多資料嘅，只不過冇時間講咋。仲有最後呢一個係頭先嗰度唔該。頭先嗰個名人食素嗰度，呢度要講一講下。有啲人咧就自己食素唔緊要，哎呀唔得，阿仔而家發育期間。要俾佢食肉，有冇呢種人啊？有係嘛？嗱，我哋就舉呢個例子，再上前，呢個就自古以嚟我哋中國人證明就係食素嘅。名人食素嗰度，食素名人好啦。食素唔單止身體會強壯，而且食素係最好開發智力嘅。我哋睇下呢啲咁樣嘅名人文學家如雷貫耳嘅呢啲都係托爾斯泰戰爭與和平，莎士比亞、達文西、柏拉圖、蘇格拉底，有名嘅心理學家、哲學家、科學家愛迪生、愛因斯坦、牛頓都係食素嘅，而且食長素添㗎。政治家富蘭克林，富商而且係總統。克林頓又係總統，俄國嘅總理梅德韋傑夫，仲有好多嘅，包括頭先嗰個戈爾頭先嗰部片嗰個，佢更早食素添啦克林頓而家係成家人都食素㗎啦。好啦，南開大學附中，每到考試前，即係會考前咧，佢淨係2到3個禮拜全部學校嘅飯堂食素，佢嘅錄取率係全國最高，3個禮拜就見效。好啦，驚身體唔夠呢，有邊一個人叻都得過佢？劉易斯100同埋200米田徑13次破世界紀錄，跳遠紀錄，參加咗幾多屆嘅奧運會啊？一般運動員夢寐以求就可以選拔入國家隊去參加奧運會，係去參加啫喎，唔係話攞到名次喎。佢不單止去咗一次，而且咧佢係最短嘅生涯嘅嗰一個項目就係田徑，
有唔同射擊都係靠神啊，靠眼力啫。呢個全部係貨真價實嘅，靠體能嘅。竟然間可以由84年至96年幾多4屆奧運，而且每次去選拔好輕易入圍之外，仲攞到冠軍嘅9枚金牌。佢就係食素。佢話由食素嘅嗰1年之後開始，一路成績就一路保持到最佳狀態。所以從呢啲近代㗎啦，我哋唔係話講咩，我哋可以睇佢嘅。你上網一點擊就知道佢嘅生平㗎啦，就有介紹到佢哋食素幾耐嘅。可能短一句話食素20年，咁就已經乜都夠啦。無論係體能同埋智力，食素嘅都係遙遙領先嘅。好，唔該，下一個啦，就係放生嗰度啦。所以千祈唔好我自己食素，但係你就叫啲仔女，你害死仔女㗎啦。本來都係考個博士嘅，最多考個碩士，仲要挑燈夜戰先考，唔係輕輕鬆鬆嘅嚇。再俾佢食多幾條魚，可能大學都唔知畢唔畢到業咁啊陰功啦。好啦，仲有咧，我哋而家追星啊嘛好多啲影星啊、明星啊，李連杰啦、成龍啦，呢個大陸嘅好有名嘅。但係一時啦，台灣嘅楊瀾咧，楊瀾係又係演員，又係主持人，又係唔知邊個電視台個老闆嚟嘅，鳳凰係嘛？鳳凰電視台。麥當娜啦、張學友啦、田園啦，歌星嚟㗎，奧斯卡嘅影帝，德斯汀荷夫曼、趙薇，咁你小燕子啊、王菲、周迅等等，仲有好多列唔出嚟。佢哋本身就有呢個善根嘅，有福報嘅人啊，有人緣嘅人啊，都係前世有修嘅，佢哋前世就係食素嘅，所以冥冥當中佢而家就恢復翻佢自己嗰個比較正常嘅嗰個飲食習慣而已。好啦，放生功德咁樣，比如我哋今年50歲，由而家開始，我哋食素，保證唔做壞事啦。但係以前嗰50年我少食嘅、所殺嘅，我點樣還呢？通過放生，放生有好多好處。嗱，我哋唔講呢個好處之前呢，我哋先講嗰個唔該，先將嗰個人之過惡深重者，其而有所表現嗰一段。我哋點解要修行啫？點解要食素咁？我而家咪幾好一世夠運添係嘛？你睇一睇你上前再後邊唔該。唔係嗰個放生嗰部分啊，呢度嘅再後邊。好啦，一陣間將呢段同頭先嗰一段對調一下，唔該。呢個係《了凡四訓》裏邊講佢當時嘅了凡先生係明朝嘅，佢而家起碼都500年㗎啦。嗰陣時都有咁嘅現象，我而家對號入座一下，睇下自己有冇，冇就恭喜你，少啲都恭喜你，有亦都恭喜你，你借主嚟改，係嘛？人之過惡深重者，其言之效驗，即係話我哋帶咗罪業，內毒有啦，我哋一定會浮咗出嚟啦，嗰個面相出嚟，睇下有冇呢啲嘢。或心神分失，轉頭即忘，有冇啊？記憶力好差而且該記嘅唔記，唔該記嘅你又牢記乜記住佢，係嘛？有冇咁嘅特點啊？好嘢記唔到喎，係嘛？衰嘢成日都記住嘅喎。喂，人係咁衰格㗎啦，真係狗都不如㗎。好簡單㗎，隻狗啦我哋有一日我經常餵下佢啦，有一日心情唔好啦，佢就哇一腳伸落去，就走咗去到咗第二日心情好嘅時候，喂過嚟食嘢，佢冇事㗎，話佢冇事㗎。你試下對人啦，養佢10年8載一日煮得差啲俾佢食咋，佢頂2句衰咩，佢記你一世㗎。
係嘛？有時候我哋都係咁嘅，係嘛？因小怨而忘大恩，呢個就係咧心神分失。咁唔好記憶力嗰啲咧就係經常賴低把遮啦，賴低手機啦，咩成啦咁。呢個實際上一啲業力干擾我哋嘅耳波。我哋應該人心實好安寧先，唔安寧係假象嚟嘅，唔安寧係唔應該嘅。但係而家我哋視為一個好應該嘅。仲有㗎，或無事而常煩惱，我哋經常係咁㗎啦，係嘛？或者我經常係咁啦，冇事就煩惱，我需要好好修，即刻用佛號轉咗佢，即刻用到咒語，好係啊！哪怕一句阿彌陀佛，一句觀音菩薩，或者一句乜嘢咒語咁樣，將佢轉過嚟，唔好俾佢再有第二個、第三個念頭，否則我哋會追住呢個惡念去嘅，嗰啲煩惱念頭，食唔好瞓唔好啊，好痛苦㗎。點解會有呢啲經常有啲念頭咧？就係俾我哋劏俾我哋食嗰啲動物嗰股怨氣。好多動物冇再去轉世嘅，佢成為守屍鬼，一路守住我哋，一路跟住我哋㗎。有陰陽眼就知道，唔係講笑嘅。或見君子而乃然燒嘴，見到好嘅事就面都紅晒，或者嚟講咧好頹廢，好唔想嚟。呢度咧三寶中心咧有3日嘅課啊，咁樣樣，呢個咁細嘅地方都坐唔。但你試下去邊度有卡拉 OK 或者有打麻雀啊，有咩成啊咁樣樣，可能就滿晒㗎啦，係啦。好啦，或聞正論而不樂，就聽到好嘅説話，聽到弟子規啊，聽到咩佛經啊，聽到咩啊，主耶穌愛你等等啊，你唔中意啊，聽到嗰啲旁門左道嘅嘢、黃賭毒嘅嘢就好開心嘅，就證明我哋業障重啊。但係嗰啲業障又未曾足以報復我哋嘅時候，佢咪等我哋做壞事做多啲嘅時候，惡貫滿盈嘅時候，先至嚟報復啊！或思維而人反怨，以後我哋可能都會出現呢種情況，就係咧，你開始做好事啦，開始改惡向善嗰時候咧，人哋唔理解你，開始怨你，好明顯嘅。我哋走去放生咁啦，唔小心今日諗住去放生喎，好。放生一出門口屈親隻腳，會有呢啲現象。咁你要往好裏邊諗下，千祈唔好。我就聽過㗎嘛，我都唔敢同你約啦。嚟親佛堂啊，嚟親邊度都好咧，去親唔係肚痛就屈親隻腳，就係唔見咗乜嘢嚇。我話你好彩啊！你嚟放生屈親隻腳啫。如果你唔係嚟放生，你做其他事可能撞跛咗腳㗎啦，可能你截肢都似㗎啦。做親壞事人哋反怨咧，我哋堅持落去嘅話係好快消業障。無故而家妄災，往往子孫驟發。突然間無故有啲冤枉事嚟，你就平常心受咗佢咧，你嘅子孫或者你嘅晚年一定好安詳，子孫一定好好。就幫我哋消咗一啲業障啦。或夜夢顛倒，有冇經常瞓唔好嘅，或者發惡夢㗎？有啊，而家現代人好多㗎。好啦，或甚至妄言失志，唔該講嘅時候講，呢啲我哋都犯過，我都犯過。講完之後咧先發覺，唔係喎，點解我咁失禮講個咁嘅説話嘅，咁得罪人嘅？但係已經嚟唔切啦，可能你哋未試過。皆作孽之上也，苟一類似，是但有一樣我哋講唔定全部都有。即須奮發，好在可以奮發做乜嘢啊？捨舊圖新，從你嘅生涯當中起心動念、言行舉止，徹底去將呢個舊嘅去改過，行物自然唔好再咩啦。咁點樣具體點樣做呢？好簡單嘅，戒殺放生，兩條腿行路。戒殺放生即係食素啦，戒殺就包括食素、放生。另一個呢就懺悔修行。懺悔包括咗經懺，包括咗所有嘅修行嘅內容。咁懺悔天不殺悔過之人，我哋呢個係打一打基礎。如果真係講到嘅話咧，起碼要5日到7日嘅時間，而且係封閉式嘅咁樣嚟修行。通過懺悔，將我哋孭住嘅可能幾萬嚿磚頭，你懺一句，你改一句就拎走一件，拎走一件，慢慢你就輕鬆。咁樣可以點呢？唔該，
會得到乜嘢咧？將呢啲唔好嘅，將佢改變咧，就係放生嘅好處。放生包括施食功德，呢個施食咧就今日唔講住啦，淨係講放生先。放生咧可以做到乜嘢咧？實踐布施波羅蜜。一個人，我哋要有一個美好嘅人生。美好嘅人生屬於果啊，譬如五福臨門，福壽、富貴、康寧、好德、巧聰明、得善終咧。得善終包括富貴，包括長壽，包括康寧，健康得嚟好寧靜啊！長壽得嚟咧好富貴，千祈唔好長壽得嚟咧10幾年瞓喺病床上，咁有咩用啊？寧願早啲走好過啊！而且長壽得嚟好健康，健康得嚟好富貴，千祈唔好健康得嚟咧又好健康又好長壽，但係對唔住啊，喺街邊執紙皮，有冇咁嘅人啊？有啊，真係㗎！呢個就係上半世唔修，所以唔好學西方嗰套啊！西方嗰套就係叫你細路仔嗰陣時候好好咁樣享受啊嘛。好啦，好好享受，到咗晚年你咪走去，因為你該享嘅福享晒啦，該受嘅苦未曾受，所以後生嗰陣時咧多付出，多出汗，多做嘢，到晚年先真正有嘅安享嘅好好嘅人生嘅。有啲人周身病啊，睇嚟睇去我都食素啦，我都念經啦，真㗎，有乜人啊？而且開養生館添啊，其中有一個又係食流嘅劉老師，女嘅，年紀同我差唔多嘅啫。出身又幾好啊，大陸嘅軍科背景嚟㗎，嫁個老公又好啊，又係更高層添啊，佢哋兩個係戰友嚟嘅，等，而且佢跟道家又學嘢，跟佛家又學善人道咁，喺深圳開咗個好大嘅養生館。我都教人養生啦，點解我仲周身病？點解我做咩嘅咁？其中一個原因，太享受啦，以前，因為太受屋企縱容啦。佢本身又好有才華，歌舞團嘅，你諗下，細個就跟住去表演㗎啦，去唱歌㗎啦。咁自細咧就未洗過一次衫，唔知到咗幾多歲啊先開始洗衫。一個人食幾多着幾多係正嘅，換言之，你流幾多滴汗亦都係正嘅。你啲汗從來都冇流過，冇勞作過，谷住喺個身體入邊，咁咪提醒你啦。福報好嘅就提醒你，福報唔好嘅到晚年你先去受咯。好啦，後來咧佢就辭退咗個清潔工，自己兼清潔工。3層樓好大啊！佢嗰個養生館啊，做咁樣做咗啲客人問：喂，你老闆喺邊度啊？我咪老闆咯。做完之後，做咗幾年之後，乜病都好晒。所以大陸有一句説話講啊：請朋友吃飯不如請朋友出汗，識唔識嘛？請朋友食飯不如請朋友出汗。你真正嘅好友，因為咧，你當然出汗係嚟做義工嗰種出汗啦，我就打劫嗰種出汗咩係嘛？你嘅因要啱先得㗎，就可以消好多業障。所以喺大陸做老闆嘅幫手裝貨櫃，呢個唔係話慳一個搬運工嘅錢咁易。你最緊要佢自己嘅命格，佢知道我要將我該出個汗、該勞作嘅，你擔幾多嚿磚，行幾多公里路都係正定。所以咧，我哋付出呢個實際上就係叫做布施，而且我哋無私嘅布施就係叫做波羅蜜。波羅蜜譯成我哋中文嘅意思就係圓滿。圓滿嘅意思就係我幫咗人哋好安寧，恰到好處咁樣幫佢，唔會話我高高在上施捨俾你咁樣樣。呢個財施法施就係咧，我哋啱啱表達出嚟嘅，佢吸收得啱啱好。我話淨係我喺度一個表演平台，大家聽到好似當下好開心，翻佢冇乜受用，以後都唔知點樣用嘅，呢個唔能夠持之以恆，亦都唔圓滿。
仲有一個咧，呢個佈施實際上不外乎三施啊嘛，財施、法施、無畏施。財施就係錢財方面，我哋今日嚟呢度聽課，呢三施基本上都做到㗎，就睇下大家圓唔圓滿。按道理就應該圓滿，因為點解？大家有搭車嚟係嘛？財施有啦，係咪？你搭車嚟，你要俾錢㗎係嘛？嗰個都算㗎啦。法施就係我哋嚟講課嘅，有法布施，嚟聽課嘅都係法布施喎。大家個福德，大家嘅善根因緣係平等嘅喎，唔係話我哋嚟講嘅就多啲，就聽嘅就少啲。講嘅要感恩聽嘅，聽嘅要感恩講嘅，佢係相互相成嘅。如果大家都唔嚟咁樣，我走嚟講有乜用？你試下大家全部都空溜溜啲凳咁樣樣喺度講，行過門口以為呢個係啊傻。咁仲有一個咧就無畏施，無畏施兩個層次，一個咧你就翻嚟做嘢，下幫手搬抬啊等等；另外一個咧就係放生，令到眾生冇恐懼，解除佢嘅恐懼心，就係放生啦。咁啊，另外就係超薦有緣，凡係被我哋放生嘅，有冇放過生啊？各位有，有冇人反對放生㗎？我聽過有啲法師都反對放生添。係啊，唔少人反對放生嘅，大聲講你放生即係放死，你放生即係謀殺咁樣樣。我唔想同佢拗啦嚇，當住佢咁多員工嘅，我話你最多話我誤殺啫，唔好當佢謀殺咁樣樣。其實就算佢即刻死咗，係更加好嘅，因為點解？佢做畜生嘅因果已經了咗啦，佢嘅罪障輕啊，馬上喺我哋嘅祝福聲喺經聲佛號當中消失，佛菩薩接走咗佢，放咗佢仲生勾勾咁活咗幾年嘅，證明佢仲有喺畜生道嗰度捱多幾年，即係等於一個已經攤咗喺度病人，等死嘅10幾年嘅咧，點經係你放心啦，走啦，高僧大德先做到嘅，放低啦，你啲冤親債主我哋超度你，真係有能力超度，係高僧大德先得，一講完即刻好安詳咁樣走，即刻人哋如果傳出去，喂，我請我法師嚟探病喎，探兩探我講兩句，個病人死咗啊，告佢啦，咁了解真相先得㗎，係嘛？所以一放生即刻死嘅係好事，表面上係哎呀，我哋運輸嘅時候冇處理好喎，缺氧喎，或者唔小心點樣夾親佢喎，都係佢個嗰步。只要我哋念住佛號，佛力嘅加持就將佢帶走。呢個唔係我哋嘅偉大，係佛菩薩嘅偉大，所以死得越快係越好嘅。當然唔好你放嗰陣時候，死得越快越好，你點死？凡係被我哋放嘅都有緣㗎。你知唔知我哋一日殺生幾多啊？地球而家將近70億人，食素嘅人計埋唔夠13個億。食長齋嘅都係最多係10個億，換言之，仲有60億人係食肉嘅。每一日60億乘以3餐，你話幾多啊？180億條命一日啫。但夠被我放嘅又放幾多？一個月放嗰幾百條魚，上千條魚算唔錯啦，係咪？一日就100-200億啦。你一個月先放嗰幾千條魚，但夠被我哋放嘅都係我哋種嚟嘅，都係我哋有緣嚟㗎，唔好睇小佢。好啦，除咗呢個超薦一個有緣之外咧，我哋可以廣結善緣嘅，所以放生係最着數嘅。點解咁講咧？嗱，譬如呢條魚啊，無論佢係俾人飼養嘅又好，遠洋貨輪嗰度捕撈翻嚟嘅又好，佢係一條生命啦嚇，我哋當佢係。好啦。我哋放佢係咪淨係就放呢一條命呢？我哋係超薦呢個有緣，佢講唔定係前世我邊一代嘅父母冇緣嘅，肯定嚟唔到，或者我哋嘅孫等等。但係我哋放生唔係淨係救佢，仲有一個就係咩呀？養魚塘或者捕撈嘅嗰個堂主啦嚇，叫做。係咪？
佢養佢噶嘛，或者捕留佢噶嘛。跟住批發嗰個啦，係咪？仲有一個人，跟住運輸嗰個。你揸車我哋都要選擇職業㗎，你唔好睇啊！而家好多頭先講嘅賣廣告嘅嗰啲職業啊，大部分都係誇誇其談嘅，嗰個唔好嘅職業。就算揸車，譬如我哋兩個師兄弟下20歲一齊去考車牌咁樣樣，你去試下，大家同樣係揸架車啫。我係揸架巴士，呢個係揸架紅十字會嘅救護車。呢個係揸架運輸車，10年後我哋3個人嘅子孫肯定同我哋晚年差好遠。我可能就平平淡淡，因為不過不失。嗰個揸紅十字會嗰個，只要佢認認真真做嘢，佢一定結咗善緣㗎。雖然一樣攞人工啫，但係運輸車嗰個咧，孫一定唔好，佢自己一定周身病。因為點啊？你欠咗好多嗰啲，即係等於你。唔好講你哋啦，佢哋去打劫，我揸架車喺度接風佢啫。我使唔使入罪啊？捉到嘅話，同樣道理嘛，嗰啲魚都會怨恨佢噶嘛。你揸車嘅嗰個司機，好啦，跟住就零售啦，係咪？如果零售嘅話咧，仲有個檔口啊，嗰個刀手啦，或者嗰個仲有一個就係烹飪嗰個廚師啦，跟住食嗰個啦，好啦，幾多個啊？總共嗱，呢個係貪錢係咪？呢個做生意又係貪錢。呢個打份工啫，但係都係貪錢。呢個咩零售嘅又係貪錢。呢個揸刀嘅揾食啫，都係貪錢。呢個烹飪做廚師嘅都係貪錢。呢個咧就係貪食，係咪？1、2、3、4、5、6、7呢一條魚喺呢一個過程當中咧，佢嘅怨恨恐懼，佢嘅俾人哋湯落油鑊下上刀山，再被佢碎屍萬段，佢全部同佢哋都結落咗血海深仇，係咪？1、2、3、4、5、6、7，佢係第8個，8個冤相報嘅呢一段惡姻緣，就係因為你一個善念放生，將佢由呢度斬斷咗，佢哋冇機會再見惡緣。你除咗救佢，你超薦咗呢一個，超薦即係超升咗佢之後咧，你仲同呢啲人結咗善緣，廣結佛緣，你話幾着數啊？係咪？救一條命即係等於同另外7條命都結落咗善緣啊！所以第日喺將來或者喺你生生世世菩提道上，呢7個人都成為你嘅貴人。當然包括呢一個，或者你成為佢哋8個人嘅貴人。佢哋，我哋唔係日日有機會咁樣斬斷佢哋嘅呢個冤冤相報嘅生物鏈㗎嘛。咁佢哋再結嘅惡緣嘅話咧，因為我哋有種落呢一個嘅善因之後咧，佢以後再食嘅、再殺嘅，因為我哋有種落呢啲善緣，喺下一世某一世當中，佢可能轉世去以色列，俾佢食嗰啲可能轉世去巴勒斯坦，啊，你可能就成為聯合國嘅和平大使，佢哋打生打死，任何人勸都唔得，你一定要勸就得。勸交都要睇下你有冇福報㗎，有冇善根㗎。你千祈唔好打下人哋，你都打埋，太多啦，好啦，得諸佛鬼神嘅護佑，行得天人尊敬。我哋一放生嘅時候咧，龍天護法真係有龍天護法㗎。我講笑㗎，每一次都有。尤其係我哋放水族類嘅話咧，河神、龍王嗰啲咧，因為你放佢啲兒孫啊嘛，佢就好開心㗎啦，佢就嚟護佑你㗎啦。我哋喺大陸啊，有一啲傳統文化嘅感恩詞裏邊，佢真係感謝龍天護法㗎。因為太多嘅顯化啦，佢唔講出嚟都唔得嘅。喺共產黨嘅領導之下喎，都有感謝龍天護法嘅。就係嗰啲老師啊，太多呢啲顯化，太多感受啦，真係有嘅。因為龍天護法各方成王來對號啊，有啲經你哋都聽過。佢哋真係，佢哋嘅職責就係保佑我哋善人做善事嘅。
佢個工作範疇就係咁樣樣。所以行得天人鬼神嘅護佑，行得天人尊敬。因為天人呢，佢上升咗天界享福啦。咁我哋雖然喺人間有福有苦，我哋喺承受緊過程當中呢，我哋有智慧去修行。將來講唔定我哋唔單止做天人，仲做天神，仲做佛菩薩。因此我哋將來嘅成就可能比佢大，佢第一個咁樣要尊敬，而且當下我哋嘅發心，佢就已經要尊敬我哋。所以有冇留意到我哋有時候做緊善事嗰陣時候咧，突然間會聞到，包括去緊做善事又好咩事咧，會聞到一陣香味。可能有啲人冇感覺嘅，我哋耐咗又經常有陣清香味或者檀香味咁。往往就係啲天人嗰啲鬼神咧，佢睇到你嘅電波㗎嘛，你嘅頭上嗰啲光你 WhatsApp 俾佢，你係走唔甩㗎嘛。佢清楚得好收晒你㗎嘛。你係發出嘅善能量嗰陣時候咧，佢喺你身邊飄過嗰陣時，佢就停一停向你頂下嚟，佢自己身上就發出香味。所以佢停一停嗰陣時候，你就感受到佢喺向你頂嚟，你嘅磁場。但係我哋仲可惜未收到家，睇唔到、感受唔到，但係聞到少少。好啦，消除累世間嘅戾氣。當我哋多放生嘅時候，有句説話講啊，窮山惡水出刁民，山明水秀出聖賢，真係㗎。住喺個地方好唔好啊？就係真係出咗呢個就係因為唔單止有風水，呢句説話窮山惡水出刁民係乾隆王講嘅。佢去到徐州嗰陣時咧，見到嗰啲人嘅品行好差，嗰大嗰啲山水嗰啲環境又好差，所以佢就有感而發講咗呢句説話。因為好簡單嘅，嗰度就係自古以嚟嘅古戰場，包括我哋共產黨最後打勝仗嘅台灣叫做曙光會戰、徐蚌會戰，又叫做乜嘢呢？淮海戰役，可能有聽過啊？三大戰役啊嘛，奠定咗共產黨啊、毛澤東嘅咩豐功偉績，嗰度死幾多人啊？所以以前啲皇帝呢就有智慧，一旦有咩事嘅時候呢，馬上就問自己，然後下聖旨責罪己啊，話自己，然後點呢？減租，然後大赦天下。其實大赦天下呢個概念喺邊度嚟？最早就係源自佛家嘅放生。所以宋朝皇帝喺王安石變法失敗，其實王安石嘅變法失敗都唔算係真正嘅失敗。因為佢係算係一種好平和嘅收場啦，佢冇話你變法失敗好似商鞅咁樣被五馬分屍咁樣。王安石變法嘅失敗咧係好長和嘅，雖然喺庭上喺朝廷上咧，大家就拍晒台喺度據理力爭，但係私底下咧佢哋係好好朋友嚟嘅，喺度經常泡茶飲茶傾偈嘅。而且王安石落咗台咧都冇話被秋後算賬啊，咁一樣好尊重佢嘅。咁樣嘅情況下，個皇帝都唔滿意，就覺得我呢個德政都唔夠，點呢？下令每一個縣衙喺佢當地就起一個國家級，即係話政府嘅放生池。咁杭州就係當時宋朝皇庭嘅放生池，杭州嘅西湖。所以到而家嘅西湖啊，到而家浙江嘅所謂 GDP 咧，佢唔使會破壞環境嘅，佢淨係靠旅遊業、靠絲綢啲無煙工業嚟㗎，仲有靠咩啊？靠茶葉、龍井啊嘛，龍井茶就嗰度嚟嘅。所以宋朝嘅皇帝嘅放生嘅福德都庇佑到而家。所以有句説話講：上有天堂，下有蘇杭。唔單止係嗰度山明水秀，而且係嗰度咩呢？多賢妻、多良母、多聖賢、多才子。自古以嚟科舉考試最多嘅讀書人嘅高中嘅就係江浙一帶，就同佢放生有關。
所以我哋該唔該放生？我哋唔係話淨係貪呢啲嘢啊咁樣樣，我哋冇好嘅相貌，冇好嘅福德，冇好嘅聰明智慧，我哋點樣去利益眾生？呢個就係行菩薩道啊！你睇下啦，我哋中國講嘅四大菩薩，三大菩薩除咗地藏王菩薩，地藏王菩薩都好莊嚴㗎，示現出家相之外，三大菩薩都示現在家相，都穿金戴銀㗎，係嘛？所以我哋唔係為咗虛榮，唔係為咗自己嘅話，你着得靚啲係應該嘅，你相貌靚係應該嘅，你氣色好係應該嘅。你俾人哋讚歎你修行人係咁樣樣，令到佢肯修行先係嘅。你成身污糟邋遢，又臭又剩，有上餐冇下一餐咁樣樣，你走去話修道好啊，現代人唔會接受，因為嗰啲係古代嘅羅漢道嘅人，我哋而家係修菩薩道嘅人。咁點解我哋即係等於我哋去勸人哋唔聽呢？我哋甚至乎勸屋企人都唔聽呢？係咪？真係㗎，屋企係最無情嘅地方嚟嘅。你所有缺點都暴露晒喺嗰度，你真係改咗嘅話咧，屋企人先讚歎你，出到街都戴假面具嘅，係嘛？所以你喺屋企嘅話，你一定要徹底改嘅話，咁我改嘅能量唔夠啊！我既想長壽，又想健康，又想安寧，又想我哋嗰個五福啊，又想得善終，前四樣都係果嚟嘅。你秋天要有收成，你春天要種啊！種咩啊？好德，係咪？點解大家冇反應嘅？未聽過定係點啊？我想你寫嗰五福嗰幾句嘢出嚟啫。福壽、富貴，或者叫長壽嚇，有啲寫長壽、福壽、富貴、康寧。健康得嚟好寧靜，好德，呢個應該怪我，大家冇反應啦，我冇寫出嚟嚇。考中命，考中命即係得善終嚇，得好死嚇，即係等於嚟講咧，唔好話啲高僧大德啊，提前一年我幾時要走啦咁樣樣交代後事，我哋提前一日啦都好嘅，因為提前幾個鐘啦，沖翻個乾淨嘅涼啦，係咪？就算唔係都好啦。喺睡眠的之中安詳咁樣走，唔係好難㗎。我哋以前細個嗰陣時，幾乎老人家都係咁㗎。食早餐嗰陣時，跟住有邊，哎呀，隔離嗰阿伯瞓下覺走咗咯，我哋一陣間要點樣幫手咯？咩事？我哋細嗰陣時個民風仲幾好㗎。我哋而家點解啊？唔得啊！唔係搭緊飛機突然間連渣都冇埋嚇。就係咧喺醫院插住醫療管，呢度劏開，嗰度輸氧咁樣樣，望住天花板，流住眼淚，流住口水，半邊身癱咗，帶住好多怨恨，好多唔心甘，你唔落地獄係怪，本身當下都喺地獄。呢個康寧，健康得嚟好寧靜，包括你嘅心境，你心境就係寧靜得嚟，唔單止冇人講你壞話，連鬼神都唔講你壞話，唔干擾你。你晚黑瞓覺都好，你去到邊度風水都好，你去到邊度咧，就好似高僧大德，啲鬼屋佢都敢住，我哋敢唔敢住啊？唔怕，遲啲我哋敢㗎，使乜驚啫？係咪嚟到咪同你坐下？我念部經俾你聽下，得㗎，唔使驚啊！而家鬼驚人。人仲可怕，呢幾樣都係你嘅1、2、3、5，都係我哋嘅果嚟嘅。但係呢個因喺邊度呢？個種子喺邊度呢？好德，好德嘅一個基本入門就係天有好生之德。咁你個頻道就收到最正啦，同天契合，儒家嘅一句天人合一。好啦，就能夠有呢個可以消除世間嘅戾氣。當你好健康、好安寧嘅時候呢，武則天曾經喺南華寺有到而家仲有好多石碑喺度嘅，其中呢
就招六祖上京，幾道聖旨嚟，六祖都抗旨。哇！喺以前抗旨就斬頭嘅，武則天殺幾多人？但係竟然間有一道聖旨嚟就讚歎佢，你為朕嘅社稷江山而修行。一個高僧大德喺呢度，佢可以福佑成個國家。啊，表面上就係武則天，實際上就係六祖慧能。啊，表面上就係孫中山，實際上就係黃鳳儀先人，就係金庸做事。表面上係蔣介石抗日，實際上就係天然股份等等好多嘅，都係正同埋經、正同埋教係相互相成嘅。消除世間戾氣，我哋冇能力好似六祖大師咁樣養成個國家庇佑，但係我哋今日翻去，每一個人只要我哋願意戒殺食素放生，另一條腿行路，就係願意修行，願意懺悔，願意反省。你自己一個人，你可以庇佑方圓10里嘅，我算你10華里啊，都5公里。方圓10華里嘅地方係冇災難，冇天災冇人禍。我哋再縮細一啲啊，保唔到周圍嘅街坊鄰里，我哋保自己屋企人得嘛？喺古代就得㗎，而家得唔得呢？只要大家努力都得嘅，但係我哋孭住嘅業障太多啦，我哋邪知邪見太多啦。呢個呢，起碼要3幾年功夫，老老實實去修行。咁啊，消除世間嘅戾氣，起碼第一個就我哋唔增加佢嘅戾氣先啦，係咪？我哋放生一條命就減咗人哋另外7、8條命嘅嗰個戾氣啦。跟住同時我哋消除自身嘅業障，呢個先好重要。啊，我哋親身經歷太多啦，包括自己屋企人發生嘅、周邊嘅嗰啲，今日冇時間講啦，太多啦。神經病人，好嚴重嘅神經病人。通過咁樣而好嘅，好翻。神經病人你千祈唔好俾佢食藥啊！食藥就等於乜嘢咧？跟住一個發神經嘅人，你攞個鐵錘砰即係坑暈佢，咁佢咪唔癲咯？係咪？啊，都暈咗你唔癲咩啫咁？咁攞去食藥咧，就等於咩咧？喺入邊將佢嘅神經系統砰咁樣坑暈佢，佢都唔癲嘅。但係有冇留意到啦？佢食藥食到咁上下咧，一係就黐黐呆呆嘅，肥肥大大嘅食到；一係咧就乾乾瘦瘦，手腳都繃到緊晒嘅。邊係真正醫佢嘅啫？神經病冇得醫嘅，神經病係乜嘢？外力入侵，即係業障干擾。而家嘅業障不外乎最嚴重嘅啫嘛，一個就係殺生，另一個邪淫。而家我哋依個末法眾生。咁啊，報喺邊啦？報到我哋情感越嚟越無情，有冇留意到？係咪？我哋嘅身軀有病，事業唔順，親朋戚友好多嘅倫常嘅或者好背離嘅等等，諸事不順，就係因為我哋食毒殺生、邪淫等等。咁啊，邪淫嗰度咧，聽日可能有啲時間會講到。啊，增福延壽，元祖沾因，元就係對自己下邊嘅子孫，祖就係祖上嘅恩德，祖上嘅祖先，佢都可以沾到我哋個。我哋肉眼睇唔到咋，我哋而家好多祖先睇睇到。有冇陰陽眼嘅？你靜心啊，經常喺度打下坐啊，你慢啲放低啊，好快就開㗎啦。唔係話唔係話真係要好神奇嘅嘢，亦都唔好話覺得佢好了不起。本身開天眼開咩嘢係我哋本分嚟嘅。我哋嚟到人間嗰時，細路仔嗰時，我哋全部嘅天眼天耳乜都通晒。所以有冇嘢咧？細路仔嗰時一歲左右咧，佢就指住牆壁，指住佢點咁樣㗎。佢就係見到咩佛菩薩咩佛菩薩。只不過我哋父母自己都頓頓地，根本就唔知道佢嗰個境界啊，以為佢細路仔咩事。實際上佢係睇到好多不同維次空間嘅嘢。我哋就唔係，我哋要通過重新組合嗰部叫做
咩蘋果機或者咩電視機咁樣電腦嘅顯示幕先至睇到，佢就唔使呢啲影咯。好啦，時間差唔多啦，咁放生咧，希望大家尤其係有重大嘅疾病，尤其有呢個而家我哋每個人殺生嘅因都仲太多，咁要如是因要如是果，咁既然係咁就必須要如是因去對沖翻，就建議大家多放生。放生有好多好處嘅，呢度只不過係揀咗其中嘅少少，仲有冇啊？好似仲有嘅喎，唔該。嗱好啦，居住之地常安樂，得生中地，不生邊地。呢個中地係乜嘢咧？居住之地啊，你住喺邊度嘅，你等於自己一個福星一樣。中地嘅意思就係有修行、有佛法、有利益眾生嘅場所，就叫做中地。唔收邊地，邊地咧可能好富有，表面上物質好富有，但係好可惜，生喺澳門，家族係經營賭檔生意嘅咁樣，呢個就叫邊地。唔係啊，市中心嚟㗎，好豪華嘅別墅嚟嘅，嗰啲都係假象。常得親近善知識，嗱，我哋大家都係互相嘅善知識，互相親近，成為咗一個善嘅根據地。伏藏自現，呢個伏藏自現咧，我哋好多時候嗰個經驗就係你睇書又好，或者乜嘢時候有啲咩問題，個心靜一靜，順手就喺書架度立一本書，一揭嗰一頁就係我哋要解答到嘅問題。太多次啦呢啲，或者趕住去邊度，去講課咁樣，去結緣咁樣樣，就有啲個講師嘛，佢由北京唔知飛去武漢定點，竟然間冇晒票，第二日就要講課啦，到今日都乜都冇，點辦咧？甚至乎咧，佢係當時係官方邀請佢，由政府出面都冇票。急唔急啊？我先唔急，要急你哋急啫嘛。個心仲係好定，結果就係突然間就係有一個人冇飛機票啦，唔緊要，有一個人有火車票，就轉約俾佢。咁佢就話：我第二日先至搭飛機去啦，我遲一日啫。你去今晚一夜嘅火車到，第二朝早一早到就得啦。9點先開始講課咁。好啦，佢先攞咗嗰張表嘅時候，嗰個人話：我推遲一日啫，冇乜所謂啦。不過我順便去睇下有冇人退票。結果行埋去唔夠2分鐘就有人拎住張票買。呢個後學我自己都親身經歷過。澳門過嚟坐船過嚟，講完課趕翻香港講課。結果嚟講咧，好多連黃牛黨都冇飛嘅。莫名其妙咁喺大堂嗰度都唔知點算嘅時候，有一個人就咁行埋嚟，就對住我哋咁行埋嚟原價退俾你，然後仲交代你可以上船。呢個咪佛菩薩嘅化身嚟，千百億化身嘅，隨時有嘅。呢個真事嚟嘅，遇到太多啦，趕時間冇車，突然間有一架小巴嚟到，佢上咗車，冚就送到你目的地，就係一個人好似你嘅專車咁，真係試過，唔止一次添。仲有個伏藏自現就係你本身命格有無量無邊嘅福德嘅，你無數嘅金銀珠寶嘅，但係因為你嘅邪嘅念頭、唔好嘅思想、唔好嘅言行，將呢啲全部都掩埋咗。掩埋咗點辦呢？因為你好好修啦，將呢啲灰塵啊、呢啲污垢清除咗之後呢，佢自己就浮現出嚟嘅。換言之點啊？你做生意又好，你讀書又好，考功名又好，考咩學位又好，自然就幫你恢復翻。呢個係你本身命格有嘅，所以佢自己浮現出嚟。點解冇浮現呢？就係因為我哋太多嘅邪知邪見，將我哋嘅命運越改就越壞。所以人為惡，禍雖未至，福已遠離，就係咁樣。好啦，咁啊慢慢咧，福慧漸開啦。福就係我哋物質嘅果報，慧就係我哋嘅清淨心、慈悲心、智慧。如果我哋由而家開始學，我哋可以庇佑到嘅兒孫又好，包括我哋晚年都好，你而家唔好睇啊！而家好多人晚年得老人痴呆症㗎，
路嗰陣時都痴痴呆呆，走去嘅地方好得去邊度？慈悲心無魔可破，財寶無人可奪。三更半夜孭住一袋黃金行夜路都唔使驚嚇，因為有鬼神庇佑你，真㗎。因為放生我哋冇福德冇功德做鬼都唔靈啊！有冇聽過咁嘅故事啊？有一個人入京趕考咧就由廣東要行去北京咁啦，你冇2-3個月行得到啊？咁行下又停下又參訪下又行，通常都一去3年後先翻嚟啦。娘子到時我哋3年先見，可能個仔3歲啦。咁去到咧就住喺座廟裏邊度讀下書啦，可能一住幾個月，就住喺啲寮房，粗茶淡飯啦。咁突然間咧就聽到有聲音，咧就有2個真係鬼嚟現出嚟，就同佢講：我哋係嚟求你嘅，你求我乜嘢啊？嗰個窮書生講：我乜都係要窮，我嚟求超度嘅。佢話：你嚟求超度？而家大殿，因為佢住喺寮房咧，就喺嗰啲好偏嘅地方。而家正殿嗰度正在舉行法事，高僧大德喺嗰度。你唔去嗰度，你走嚟揾我？我本身又唔係出家人。佢話唔係啊，因為我哋前世冇布施啊，我哋係做鬼，唔單止做鬼，我哋係窮鬼。真係做鬼唔靈啊！鬼有好多福德鬼㗎，有㗎。即係等於畜生道，亦都有天堂般嘅畜生道嘅，有富貴嘅畜生道嘅，係嘛？宋美齡養嗰隻哈巴狗，同我養嗰隻就差好遠啦，係咪？咁同垃圾堆個流浪狗嗰啲啊差好遠啦，係咪？所以畜生道都有冇睇佢有冇？因為佢有修福冇修慧，有修福啊！所以各位我哋淨係修福唔夠㗎，一定要嚟聽課、念經、懺悔、開智慧先得㗎。福慧要漸開先得，是但有一樣都唔得㗎。淨係開智慧咧，你好窮嘅話咧，你就收羅漢咯，窮到咧真係有上餐冇下餐。就好似而家大陸係咪有啲科學家嘅原子彈都可以做得上去？但係你真係窮到不得了㗎。所以咪以前啱啱改革開放嗰陣時咧，話鄧小平嗰個年代咧做導彈嘅，即係做飛彈嘅，不如賣鴨蛋嘅。係啊，佢勤力啲單多一啖佢賣咁樣係嘛啦？佢賺嘅錢真係多過一個教授一個專家㗎結果佢就話：我哋係窮鬼啊！我哋逼唔入去啊，因為鬼太多啦。我哋逼唔入去，我哋要逼入去咧，俾啲大力鬼一爭咧，唔知飛咗去邊啦咁，所以我哋冇辦法。啱啱好發覺你喺度，而且同你有緣，我先嚟得到。好多同你冇緣，佢嚟唔到啊！咁要點嚟幫你咧？佢就話：你每日嘅殘羹剩飯，你念句佛號，你倒出嚟俾我哋喺圍牆邊度，倒俾我哋就得㗎。呢個就係施食啦。一句嗡嘛呢叭咪吽沙咁啊得㗎，或者阿彌陀佛、南無觀音菩薩都得㗎。當然你正規少少，念多2句咒語更加好啦結果咧，嗰個師叔覺得冇乜所謂啊，殘羹剩飯俾1匙羹2匙羹你都得啦咁。好啦，就日日如是。經過咗再讀多1-2個月，突然間就發覺嗰個鬼冇嚟啊！冇嚟咧就算咯，反正佢就照灑出去啦。再隔咗幾日，嗰2個鬼咧好開心啦，着到好整齊啦，嚟同佢多謝啦，感恩佢。佢話：咁你早輪你哋冇嚟，你哋去咗邊啊？佢話：我受咗你供養1-2個月之後，我開始有啲靈氣啦，恢復翻多少之後咧，我哋就諗下，我哋要積翻啲陰德啦，要行翻啲功德啦。咁點辦咧？我哋就放生，咁冇能力放生啊，咁啊發揮我嘅長處啦，我就走去嚇啲動物，嚇啲獵人，等啲獵人咧見鬼。見到鬼就腳軟㗎嘛，打槍都唔準㗎嘛，咁就再加上咧啲鬼一叫，嗰啲動物就飛走啦，就跑走啦咁。我哋去河邊就嚇嗰啲又做陸地鬼又做水鬼啦，即係就嚇嗰啲釣魚嗰啲，嚇走啲魚咁樣。咁樣都叫放生啊？
你阻止人哋殺生就係㗎啦，啊，好啦，咁我哋積咗福德咧，而家好啦，我哋可以入去正正規規坐喺度受供養、受超度啦。今晚我哋就去受超度，就可以解脫啦，往上升啦，所以特登嚟感恩。注意同佢有緣，往往嗰啲咩叫有緣？一係就互相幫助過，一係通常都係子孫啊，通常都係祖先啊。所以我哋係咪要廣結善緣好啲？我哋成日一個人嘅成功，好簡單嘅嚟講，就係人哋幫忙啊！你幫忙就穿州過省嘛，否則就寸步難行嘛。幫忙乜嘢啫？不外乎就貴人幫你啫嘛，係咪？我哋經常遇到貴人，一個果嘅因係乜嘢啊？經常做人哋嘅貴人嘛。所以今日大家嚟聽課，大家都係後學嘅貴人嚟㗎，感恩大家。真係㗎，唔係講笑㗎。講課你要感恩大家。你哋唔嚟聽我邊個叫做法帝人係咪？呢個事實嚟㗎，唔係講笑。我哋嘅老師，我哋一啲前輩啊，成日提醒我哋㗎。你要謙卑啊！有冇上嚟嘅就好似説教咁啊！啊，雖然登台啫，高調得嚟都要謙卑咁樣，唔高調唔得啊，係嘛？冇理由嘅，我哋唔上嚟㗎嘛，上嚟就變到好高調㗎。有時台下好多人㗎，高調得嚟點？高調得嚟，越高調你越要謙卑，係啱，係嘛？咁你先至保不失嘅，唔係先嘅話咧，呢頭行功，嗰頭又做罪㗎啦。好啦，財寶無人可奪，呢個慈悲心咧，坦率講，魔最怕我哋就係有慈悲心，佢唔怕我哋任何嘢，而且我哋咁樣展現出嚟，放生實際上係恢復我哋嘅慈悲心。我哋本身就有慈悲心嘅，我哋本身就有智慧嘅，我哋本身嘅財寶福德同菩薩係一模一樣嘅，只不過我哋迷失咗而越嚟越渺小。而家放生實際上係等我哋本身有嘅嘢慢慢得到恢復嘅，等於我伏喺度瞓覺咁啊，手腳麻痹晒咁樣樣，我哋慢慢捽下佢，慢慢活動，等佢恢復功能而已，唔係話我哋做咗乜嘢就多咗手出嚟，3隻手有乜用啊？係咪？實際上係恢復我哋本身有嘅，而家我哋係殘障兒，係不健全嘅，所以通過放生、通過懺悔、通過修行，係恢復翻我哋本來有嘅。好啦，到最後可以得生佛國，佛國就係我哋嘅故家鄉，天主教嘅天國，阿拉嘅真神嘅地方，西方嘅極樂世界，東方嘅琉璃光世界，彌勒祖師嘅兜率天等等，全部都叫做佛國。上到去就通㗎啦，冇話呢個再有分別㗎，有分別係我哋人喺人世間喺度分別嘅啫，就等於空氣有冇分別？冇㗎，咁我羅湖嘅就叫中國嘅，嚟到呢度叫特區嘅空氣咁樣。同樣我哋嘅念波、我哋嘅心念、我哋嘅真人都係冇分別，越多分別越多執着，我哋就越多痛苦。所以放生嘅時候就釋放我哋嘅一啲貪嗔痴，放低我哋嘅貪嗔痴，生起我哋嘅界定為真正嘅放生係點？所以我哋放生要感恩嗰條魚，感恩嗰7位，佢哋俾機會我哋行善而互相幫助。好，希望大家以後都多放生、多修行、多活喺感恩嘅世界，感恩就有福㗎啦。你一感恩即刻就有福。你感恩嘅時候飲呢杯茶，譬如我以前出去沙滾飲啦嚇，再吃喝嫖賭包2奶包3奶咁樣，老婆落局俾我咁樣嘅。我啱啱聽完呢堂課翻去，當我錯啦懺悔，跟住咧係翻到嚟都仲有杯茶飲下，仲係屋企個老婆好啊，好感恩你老婆啊，跟住飲咗落去，本來落咗毒嘅。個老婆仔指得嚟唔切嘅咩？你感恩我啊，原來仲有得救㗎咁。結果我飲咗落去，佢就驚到喺度反白眼，我乜事都冇。呢個淨空法師講㗎，當你感恩嘅心嘅時候，有正氣嘅時候，你食嘅毒藥都變為補藥，係嘛？當你怨恨嘅時候，補藥都變毒藥。啊，要咩藥你自己去調啦。好啦，感恩大家。
劉老師又再同我哋講呢個咁精彩嘅一個課題。